大家冇錯啦，我而家係有一個養貓嘅人啦。Everyone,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歡迎大家又撳翻入嚟我嘅 channel 啊！咁今日咧，其實我係想宣佈一樣嘢，係一個幾 exciting 嘅一樣嘢嚟嘅，就係大家冇錯啦，我而家係有一個養貓嘅人啦。佢係我領養咗翻嚟冇耐嘅一隻貓，咁咧我呢個決定都其實諗咗有一段日子噶啦，只不過咧我唔知係咩形式底下咧我可以話晒俾所有人聽，冇錯啦，我係養多咗一隻貓啦，唔係單止一隻狗，我係養多咗一隻貓。你話我好唔好養佢啊，媽咪？太多啦！你已經有隻狗啦，你一係你叫阿 Justin 收留你隻狗咧。其實我已經養咗佢。你已經養咗佢啦？Oh my！係咪你都好中意咧？而家見咗，可能好靚。你初初仲話唔好養，你而家見到我都未講，你就話啊，你應該養咗佢啊！你乖唔乖㗎？嗯。可能睇到呢一個位嘅，我有啲 friend 咧就會喺度諗，話 Sabrina 點解你會養多咗隻貓，而係竟然一隻貓唔係多一隻狗咧？識我嘅人咧都知道我嘅 roadmap 上邊咧，不嬲都係諗住養兩隻狗嘅啫。咁係諗住喺等我而家隻狗5歲啦，然之後咧就想揾個 friend 嚟陪佢嘅，因為我係冇話我係一個 dog lover，我唔係 known to 我好中意貓嘅一個女仔啦。咁一路都冇話特別會喜好係中意貓嘅，咁係純粹係開始 foster 多咗咧，對貓嘅接觸又多咗，開始了解咗佢哋少少咧，就產生咗有呢個啲咁多嘅興趣，都決定就係養阿 Blue。咁再到時之後想再養多其他寵物咧，咁就另計啦。只不過好想同大家好 formally 咁樣講 ，yes， 我又帶咗一個生命嚟我嘅 life 入邊啦，我又多咗一個 responsibility 啦。咁同埋咧係想俾有需要嘅觀眾就知道咧，喺加拿大咧領養小寵物咧係個 process 係點樣，可能要做啲咩嘢啊？有啲費用要點樣俾啊？係點樣嘅領養渠道啊？呢啲嘢我都係想 cover 下嘅。加上咧就係話可能喺多倫多呢個經濟下養兩隻寵物，其實係要幾多 expense 嘅咧？咁呢啲咧都係會應該喺條片度 cover。咁講一講啦，Blue 先啦。咁 Blue 其實係一隻緬因貓嚟嘅，咁佢英文嘅 breed 個名咧就係叫做 Maine Coon。咁佢咧喺貓界入邊咧，其實係屬於一隻大品種嘅貓嚟嘅。佢哋咧大到咧可以高達好似去到20至到30磅嘅啦。Basically 係同一隻狗嘅 size 係有得比嘅。咁點解咧我會想養啊 Blue 呢個品種咧？係有幾個原因嘅。因為咧佢哋呢個品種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佢係好 friendly，對所有動物都係。咁咧呢樣嘢咧，我就係特別有需要係俾我隻狗嘅一個條件啦。咁因為我隻狗咧，其實佢係有少少驚貓嘅，因為我哋頭一次 foster 嗰陣時咧，佢其實係俾頭一隻貓打得好嚴重，打到佢有啲後遺症。以下節目涉及驚嚇情節及暴力，敬請家長留意。Hello， 1、2、3。有。好，睇嘅，no。Quiet. 所以咧，我就係要好 make sure 一隻貓咧係對我隻狗好 gentle 嘅底下嚟養啦。咁始終原主民都係首要條件啊嘛，咁啊梗係 care 自己 first child 先噶啦，係咪？養 Blue 之前咧，我係 make sure 喺佢哋相處嘅時間咧，我係覺得佢哋兩個係可以 bond 到嘅，同埋係純粹相處到啦，兩個唔會打交嘅情況下，我先會養啦。咁呢個咧其實就係 Maine Coon 嘅一個好大嘅一個特點。咁然之後咧，第二咧就係
咁我係唔想要一隻貓咧，佢係去到好 needy，佢好需要 affection 嘅情況下，要有少少好似 separation anxiety 咁樣，我係唔想嘅。我係想佢有一面係有少少 aloof 咁樣啦，但係咧都會有一個扮 cute 嘅一個嘅 personality。咁佢咧就其實全部中晒嘅。好細聲嘅，好細聲，好嗲咁樣，哦，咁樣一聲㗎啦。哇！不如帶佢隻貓嚟，想唔想得機啊隻貓咁？拎翻去啦。係啊，好想唔想得機啊？呀，佢好乖啊。哦，要佢好有啊，好有叫咩啊？佢好食，好食嘢咯，係咯，好識 social 喎，真係。你隻眼而家係發緊心心出嚟，我應該幫你 P 個心心。救命啊！咁佢呢樣嘢咧都好達到我嘅需求啦，就係、可以有少少獨立，但係咧未至於要去到話係一隻貓係完全唔理你咁樣，好似純粹對方喺度 coexist， 我養你嚟食飯就係、是、咁樣，你唔俾 affection 我唔想要呢一 type 嘅貓。咁咧佢都係唔係呢一回事，咁我覺得好開心嘅。我諗到嘅唯一一個缺點咧，只不過就係可能體型大。食嘅嘢多同埋屙嘅屎多 ，basically 你就係諗好似養一隻正常貓嘅2倍，佢就係要咁多嘅需求啦。咁然之後咧就係講到個領養過程啦，同埋嘅一啲手續啊，佢嘅領養費用啊咁樣嘅呢啲嘢。咁其實咧首先我講下我喺邊度領養佢先啦。咁我領養佢咧，其實就係 through 我而家自己嘅一個 foster group 嚟領養呢隻貓。初咧就係以佢一個 foster parent 嘅一個身份嚟喺度養緊佢嘅。咁我咧就養佢，都養咗一段時間。咁然之後咧，先即係好似啱啱講嘅嗰啲原因啦。咁我先而決定係領養咗佢。我係以一個正常人，唔係以一個 foster parent 嘅身份咧，有幾個唔同嘅機構，我覺得係喺加拿大嚟講係 OK 嘅，可以去考慮下。如果有想去領養寵物，加上咧領養費咧其實唔係好貴，咁咧其實一隻貓咧喺我而家嘅嗰一個機構個係350蚊加幣嘅啫。咁嚟補充一下啦，咁其實喺加拿大領養寵物咧，通常都係要首先填咗個 form 啦，寫齊晒資料俾間機構嚟了解一下新主人係咪符合領養人嘅條件。如果達到要求咧，下一步咧就係會有人嚟通知你啦。咁然之後咧，成個領養過程成功咧，就可以去接貓啦。咁就係即係已經係幫埋你做晒所有絕育啊、fat check up 啊嗰一類嘢已經係全部做晒啦，針都已經齊晒㗎啦。咁你只不過咧，只要係領養咗佢之後咧，帶翻去你自己想要嘅一個 fat 度轉翻你自己嗰啲嘅資料，咁咧就 basically 完咗呢一個成個領養過程㗎啦。咁我領養 Baloo 嗰時，因為我係 foster 咧，就有 foster rate， 咁我咧其實就係用150蚊嚟領養咗阿 Baloo。講到養一貓一狗嘅費用 ，OK， 咁嘢食上面方面咧，咁其實咧我隻狗同埋 Baloo 食緊嘅嘢咧，除咗分貓糧、狗糧呢一個分別咧，其實最大嘅嘢咧就係我隻狗咧，其實係食緊生肉嘅。表示有食過三文魚同埋 tuna 嘅一個小屁孩，想食。That's all mine. You can't have it. 因為我哋餵阿 Nugget 咧都係食生肉嘅，所以咧佢見到呢啲咧，成日都係覺得係佢嘅嘢食咯。我拎俾你睇，幾個一包嘢食咧 ，it looks pretty much the same, right？ 佢就會覺得依家覺得係佢嘅。Alright, I'm gonna make your food. Okay.
阿 Baloo 咧，其實我哋仲喺度諗緊可唔可以俾佢食生肉，但係生肉呢一樣嘢咧，就雖然生肉咧其實係會比買糧係平好多，咁我見佢而家咧食糧同埋食罐頭都食到佢開始已經接受啦，唔會挑食嘅情況底下，我唔係好想轉嘢食住啦，咁我就係 keep 住俾佢而家食緊嘅嘢先。咁至於費用方面上咧，喺呢一邊加拿大咧買嘅罐頭好嘅罐頭咧係 range 2蚊至到4蚊一罐嘅，佢一個罐頭俾佢就係食夠一日啦，為2餐，咁可能一個禮拜就冇咗7個罐頭咁樣咯。Hello，我而家咧就嚟到 PetSmart，咁咧就係其實要幫阿 Baloo 買罐頭嘅，因為咧佢都已經冇乜啦。咁順便咧就想錄俾大家睇下啦，呢一度加拿大其實係有啲咩罐頭可以買嘅。因為我發覺咧係喺呢一度咧，其實 PetSmart 咧買罐頭咧係比較平嘅一個 chain store 咯，因為你見咧我啱啱 show 咧，佢哋大部分咧其實都有好多折扣可以 apply。咁圍翻條數大概都知道幾多錢啦，差唔多 like again depends on 你係買咩俾佢啦。咁正常嘅話都係會可能係100蚊樓下或者100蚊多少少，支出唔係話去到好嚴重，我負擔唔起。咁我覺得一個月100零蚊嘅話，其實差唔多嘅啫。咁我隻狗咧，其實食生肉咧一個月嘅份量咧都係已經去到130幾至到150零呢個 range 㗎啦。咁你睇得出，如果可能係一隻貓佢呢個 size 同埋 versus 我隻狗40磅呢個 size 嘅話，其實可能 Baloo 嘅食嘅嘢嘅價錢咧係相對上咧係為翻個 ratio 咧係貴啲嘅。咁只不過暫時個決定住咧都係先俾佢食住呢個糧同埋罐頭先啦。咁到時如果再需要轉生肉嘅話咧，我哋先會再考慮到啦。好啦，咁今日咧呢條片就完嘅啦。咁我咧就係咯，同大家 show 下 Baloo， 同埋話俾大家聽，我哋有一隻新貓貓啦。咁我咧應該都會喺平時嘅 vlog 咧都應該 show 多啲佢出嚟啦，因為其實可以睇得出大家佢係一隻幾大嘅一隻貓。咁咧我而家每日翻去屋企咧，佢都其實會喺門口度等我，跟住咧就會講句喵咁樣，然之後咧就同我 say hi，跟住然之後咧就攤大個肚腩俾我喺度摸佢嘅。好啦，咁我哋 say 拜拜啦 ，Baloo， 唔好咁啦 ，say 拜拜啊，同人。唉，唔想啦，好啦，咁